要品嚐要去我屋企。粉晒，俾你 cut 啦。啱着咩嚟㗎？男人最中碼係咪啊？要呢個 size。唔係啊，姐姐話呢個 size 啊。佢話呢個 size。陰公啊！呢個 size cutting 窿嘅喎，cutting 㗎。真係唔係有窿口氣嘅，窿口氣嘅。呢隻舒服，個姐姐話呢隻舒服啊，呢隻真係。呢個姐姐嚟㗎，呢度嗰個姐姐。同埋呢個姐姐話呢個 size 啱你嘅。唔係我講㗎，係我問你中碼你度有冇？咩啊？係嗰個姐姐話。冇抄過屋企底褲咪中碼㗎？唔係啊，個姐姐話呢條唔同啲㗎，佢話唔知31去買㗎。腰係啊，腰。可唔可以攞嚟睇下有冇蛋？你笠一笠嚟睇下。係，咁個封面唔吸引，呢個咁樣。有咩色仔啊？真係夠膽唔係，其實我點解會買咧？因為我有同事有個生日，但係呢個冇嘢睇喎，前面佢黑色嘅，佢梗係冇睇到啦，冇嘢睇喎。但係你點解會買白色俾佢㗎？你快唔快拍多 Ruby？咁我一定要向左邊投氣咯。左右不分喎你，右邊啊！呢邊係右邊嚟。右邊嚟。我你見到太忙，買翻條啦。真係有窿喎，白真係好唔襟污糟㗎。我想話咧個灰色好核突，黑色又賣晒，咁咪得翻白色咯。方便係，我哋揀size嗰時，嗰時冇咧，我哋唔係有條我哋揀size嘅時候，但真係好核突啊！我哋問阿佩兒，其實啱唔啱佢 size？個姐姐話個腰圍嘅，計腰圍㗎。好難講話下盤勁真係。有幾勁？出嚟睇下8寸都有。一邊未得咯，點解要開兩邊啫？兩邊都得咯。喂，你咪過去影相咩？冇所謂㗎。你一邊掀開咪得咯。你過去影相啊！影咩影？